夜晚8:33，我哋喺愛丁堡嘅市中心。咁我哋咧就係派呢啲街邊啦嘅咪標位。咁好彩咧，我啱啱咧就打咗去101，警方咧就幫我 check 到部車喺邊一度。乜都得㗎啦，其實應該係尾3嗰部。如果我冇計錯，呢個係265蚊。喺開始之前，我再清晰少少講下，究竟發生呢件事之前，我哋做咗啲乜？我哋喺事發前嘅一晚凌晨3點起身，4點出發，由曼城呢邊去格拉斯哥，然之後再去愛丁堡。而因為我哋部車比較舊，同埋係柴油，所以因為排污問題唔能夠泊喺市中心，所以最後泊咗喺愛丁堡中心外圍一條叫做Gilmore Place 嘅咪標位度。因為種種問題，拍攝完成嘅時間比原定遲咗好多，但呢個都唔係問題。我哋依家翻去事發前1小時，亦係我哋完成咗整個蘇格蘭拍攝之旅，放下心頭大石嘅一刻。哇！飲飽食醉，瞓覺覺，拍片就係咁舒適㗎啦，食下又一日啦。依家時間只不過係7:44啫，咁差唔多啦。琴晚3點鐘起身，依家翻到去差唔多。如果塞下車啊，因為我哋而家仲要行佢攞車，都要行10幾20分鐘。咁啊，翻到去差唔多，可能唔止12點啊，可能1點。咁啊，打破咗呢個一日拍攝紀錄㗎啦，就嚟真係就嚟搣到1日㗎啦，24小時。但係我哋故意嘅，因為我哋想睇埋愛丁堡嘅日與夜。哇！唔 search 猶自可，一 search 原來我哋部車泊喺21分鐘嘅步行距離。OK 啦，要消化下係咁啦。其實係好事，因為依家實在太飽啦。但係我估四頭肌咧，大家知邊個位？膝頭哥對上嗰2粒肌肉粒，哇，有啲小抽，唔係講笑。今日行得太遠啦。我同佢講，我話我隻小腿而家攞嚟食咧，一定好好味。佢話梗係唔係啦，你隻小腿本身今朝係和牛嚟嘅，而家變咗白烚雞胸。本身好多脂肪，依家俾你全部變晒肌肉。由油脂感重變成蟹雜雜。發生咗啲咩事咧？首先，我講下依家鐘數先。夜晚8:33，我哋喺愛丁堡嘅市中心。正常咧，我哋應該8點到嚟到呢個位啊，就應該揸車翻去，翻到屋企應該凌晨12點咁上下啦。但係依家有一樣好不幸嘅嘢，但係因為係自己問題發生咗。咁咧，我哋翻到嚟諗住攞車嘅時候咧，揾咗幾條街。其實咧，因為我臨走嗰陣時咧，我已經 cap 低咗個地圖，我拍咗喺邊條街嗰度噶啦。所以照道理咧，行錯咗去條街嗰個位咧，就個機會率非常之微嘅。但係咧，都揾嚟揾去都揾唔到。一嚟到咧，首先咧就嚟到條街啦。我哋本身嘻嘻哈哈，即係嗌翻去啦，嗌我揸啦，我揸，即係喺度你推我揸啦。咁我諗住我揸，行埋去部車度，諗住見到同色噶啦嗰部車，諗住開嘅時候發現，咦唔係喎，呢部唔係我架車嚟嘅喎。跟住再行前少少都揾唔到部車，跟住咧佢咧就好認得部車係擺喺邊嘅，佢就話死啦！我哋冇咗，我哋部車唔見咗。咁我咧個心梗係沉啦，即係真係即刻沉。但我即係人越係喺危急嘅關頭，一定係要保持冷靜同埋理智噶嘛。咁於是咧我就行後少少啦。就睇下有冇我哋部車會唔會我哋記錯啦。咁當時咧，我哋第一個處理方法咧就係上網揾方法，我哋架車到底俾人偷啊，定係俾人拖走咗啦？到底點解會咁啦？因為其實我哋咧拍嘅時候咧都已經好小心噶啦，只不過係我哋蠢啫，我哋衰嘅並唔係唔小心，係蠢。嗱，依家諗翻係完全係超級唔小心。咁我哋咧就係派呢啲街邊啦嘅咪標位。俾咗錢嘅用 Wingo， 我哋嗰陣時咧就3點半嘅，係啦。咁咧就見佢咧俾幾多個鐘都好咧，都係俾到4點半嘅啫，都係同價錢，淨係需要俾1個鐘嘅啫。我哋仲話，咦，咁就係之後啲免費喎。因為我哋睇嘢咧就睇得好短，咁我哋就見到佢寫住
Monday to Friday 9:3去到4:30 pay 係啊 at machine。就係呢個。咁我哋就話咁即係俾1個鐘啦，但係我哋都小心嘅，就係我哋試埋啦，我哋要拍4個鐘，我照 mark 4個鐘，佢同價錢，咁我哋咪安心咯。係。咁諗住係冇問題嘅，殊不知咧，佢呢度咧係有個牌寫住 no loading 1至5。8點至9點3朝頭早，同埋4點半至6點半嘅。咁好彩咧，我啱啱咧就打咗去101，就落咗自己啲資料，咁就警方咧就幫我 check 到部車喺邊一度。好彩嘅地方係部車冇俾人偷啦，吸取咗呢個教訓啦。唔好彩嘅地方係咧，嗰個拖車公司咧係聽朝早8點鐘先至開嘅。咁我哋除咗罰錢之外咧，我哋都要諗下嚟緊呢幾個鐘咧，我哋要點解決啦？咁同埋阿 B 咧就喺屋企啦，因為佢冇試過去人哋度 sleep over 嘅。首先第一時間就係叫屋企人幫我睇住佢先啦，因為其實我哋咁長時間由佢琴晚瞓覺起身已經冇見到我哋，去到今日全日，跟住而家即係諗住擇日翻去接佢嘅時候，冇諗過咧係要8點鐘先至攞得翻部車。其實咧呢件事咧錯係錯在我哋大意同埋唔小心，咁所以我哋冇睇清楚。我第一時間同我屋企人講嘅時候，我就話首先而家咧我個情況就係我可能俾人偷車或者拖車，我會去 check 阿 B 點咁樣。咁我屋企人咧就話第一個反應就係放心，我會幫你處理阿 B。第二個反應就係點解會偷你部車啊？你部車咁舊咁樣，提大家啦。即係睇多少少啦，唔好好似我哋咁傻咁蠢咯。咁咧，依家就係9點50分。咁講下呢1個鐘度啦，發生咩事先？咁首先啦，我哋就頭先喺泊車嗰個位啦，就喺附近咧就要揾咗 ATM 先，因為咧警察嗰邊咧就話聽日攞車嗰度咧就係要現金嘅。咁我哋就準備咗啲聽日攞車嘅錢啦，同埋有啲文件咧都要準備嘅，咁都準備咗搞咗一陣。然之後咧我哋就商量究竟因為聽朝8點先開門要點樣做，我哋就決定咧本身就諗緊行過嚟拎車嗰個位定係搭車，最後決定都係搭的士嘅。而咁啱呢，就真係有部的士經過。咁依家呢，就電話呢，我太太得翻50幾%電，我得翻10幾% 電。咁啊，尿袋就嚟用盡㗎啦，應該。咁我哋依家呢，就拖緊的士就去嗰個拖車場嗰度，但係個拖車場呢，要聽日8點先開㗎嘛。咁啊〜我哋而家過去碰下運氣，睇下佢會唔會有一絲殘存，可以俾我哋早啲熟翻去咯。如果冇嘅話，就等到聽朝8點啦，睇下點樣。咁啊，去到再算啦。咁去嘅途中呢，溝通之間呢，司機有聽到我哋有咁嘅打算呢，佢就話機會率好微，而我哋冇講過任何嘢呢，佢係主動幫我哋呢打咗過去嗰度，係冇人聽嘅。我哋本身都打過㗎，其實，但係我哋抱有一絲希望。其實我俾佢睇，其實我就得㗎啦，你車我去嗰附近啦，我自己揾啦。因為其實我知道，首先我點解會坐的士唔行過去呢？同埋我做咗啲乜嘢呢？就係首先啦，我已經有幾個 backup 方案。點解我搭的士係因為我想盡快去到嗰個點啦，睇下會唔會仲有員工未收鋪，我可以攝到，因為我好想翻屋企。我做咗啲咩功課呢？就係我睇過呢邊咧係有啲 guest house 或者 Airbnb 啦，有啲咩事嘅話，我哋都可以喺呢一邊揾到住嘅地方，或者喺公園等，或者點都好啦。咁的士司機呢，亦都好擔心我哋呢流落街頭啦，所以呢，佢第一時間呢就車咗我哋係同一條街嘅嗰啲 guest house 嗰度。其實佢冇出聲㗎，佢就真係一路揸車一路唔知有部 iPad 定乜嘢電話喺隔離咧。我哋係好似睇唔到佢做任何嘢，但係佢係做咗㗎。係啊，佢係咁喺度揾啲 guest house 咯，幫我哋去完。其實沿路咧，佢拍咗去1至2間，但係嗰啲牌咧燈牌冇着㗎。跟住咧就繼續再揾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話其實你喺攞車度附近抌低我哋就得㗎啦咁樣。跟住佢就話依家年尾啦，同埋咧
喺咁夜喺呢條街度，應該冇人會想喺呢度過一晚嘅咁樣。我哋係冇要求到佢幫我哋揾嘅，佢係默默咁喺度咧。係佢好擔心我哋啦。佢係好擔心我哋喺條街度過一晚。然之後咧，呢件事真係好神奇同埋不幸中嘅大幸。咁去到第3間咧，就真係有着啦。然之後咧，佢係好擔心我哋。然之後落車就話你哋可以點樣撳門鐘啊？如果真係冇人應咧，就出面有個電話咧都可以打嘅咁樣。佢係幫埋我哋咧，交代晒呢啲嘢咧，先至走。No worries, I can have Thank you。咁好彩啦！我哋嚟到呢個 guest house 嘅時候咧，開門嘅係一個香港人面孔，而我係冇諗到，我係諗都冇諗過，因為喺我心目中，即係喺我腦海當時一定係我揸咗4個鐘蘇格蘭，對我嚟講蘇格蘭，即係點會突然間夜媽媽喺條咁嘅路度會有個最後真係香港人嚟喎，開門廣東話喎，原來可以用廣東話溝通。乜都得㗎啦，其實。我入嚟，我8點鐘我8點就走啦。攞車走。朝頭早，係啊。我問下先。好麻煩你。呢個就係呢段時間完全唔係我哋安排或者預料之內，司機帶咗我哋去一間 guest room， 然之後開門嘅一個香港人有一間房可以俾我哋租住一晚，等到聽日8點鐘就唔使喺條街度等。咁啱佢同我講話，佢 suppose 咧可能夜晚呢，佢陣時要翻工嘅，佢今日喺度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呢度就會熄咗燈，冇人借到間房俾我哋噶啦。咁啱我哋今日咧又有呢一間房啦，咁但係都唔緊要啦。聽日8點鐘再揸3個鐘就會見到個女噶啦。咁最後好坦白講，點解喺咁落魄嘅時候都仲要拍呢條片呢？除咗係交代翻個來龍去脈，俾個經驗大家之外呢，非常坦白地講，就係想拍多條片，賺多一條片嘅錢。成日呢啲人呢都發生啲突發事嘅時候，我哋都哇呢單如果拍咗嘅話，你仲唔發達咁樣啦？嗱，好坦白講，我係有少少職業病嘅。我好坦誠同你講，第一時間部車未知道發生咩事嘅時候，我腦係唔知點解自動撈咗啲拍攝嘅流程出嚟。係啦，所以咧冇得唔認，真係冇得唔認。但係咧，我同佢講嘅時候咧，我就佢本身係好頹嘅，咁佢就話：唉，算啦，之後先交代。我話：你之後咩交代啫？你而家部車唔見咗，你有個牌喺度，你就可以話俾人知道你到底喺邊條街發生咗啲咩事。你而家拍咗佢啦。你拍片嘅時候，你除咗有陣時你個心要平衡，就係你有一個商業嘅問題啦，就係你譬如發生咗事，你係想你個腦入邊 run down 咗，就係想拍，但係你與此同時，你又要 suffer 翻你自己嘅感受，就係哇，我真係頹到死咗佢，我真係好大單嘢，我真係想揾個窿捐啊，我想自己消化咗件事算啦。跟住佢就話唔拍嘅，但係我就話算啦。嗱，坦白講，我一開始係非常頹嘅，唔知點解係咁出現個腦海出現咗俾人偷咗部車。如果真係俾人偷咗，我應該真係唔想拍噶啦。我明啊，即係對我嚟講咧，當我知道咗原來係拖走咗之後咧，對我嚟講嚇好小事，係啊，真係算好小事。But anyway，我哋聽朝都翻到去啦，咁而家又唔使露宿街頭，多謝所有喺Scotland 啦，成個 Scotland 啦，照顧過我哋嘅人啦，每一個人都好多謝你哋，亦都覺得今次我哋雖然買咗小教訓，但個天都係愛護我哋嘅。咁呢條片未完嘅，因為我哋部車未攞到噶嘛，其實。跟住有冇使唔使同大家做個 room tour？ room tour 我就唔做啦，即係冇乜意思。嗱，唔好睇我樣咁啊，我真係一啲都唔頹噶吓，只不過我純粹覺得想快啲拍完呢條片，休息下，期盼聽日立即攞到車啫。咁啊，就咁先。咁咧，依家7:46，我哋住嘅呢度咧，距離嗰個拖車場咧要行10零分鐘嘅，所以咧應該去到咧啱啱8點或者早咗幾分鐘，睇下可唔可以第一時間攞翻部車啦。
瞓醒之後咧，雖然琴晚瞓得唔係咁好，中途咧3點幾起咗身，跟住個腦咧不斷喺度諗嘢，有一段時間一頭半個鐘咧唔係好瞓到，但係咧起碼咧唔喺街度等咧，沉澱咗一晚咧，個人咧就精神翻啲，爽翻好多。我覺得咧，我哋係冇可能喺街度過㗎，因為咧，琴晚應該係得翻5度嘅啫，夜晚凌晨。同埋咧，依家睇地下咧呢啲亮度咧，夜晚應該係落過雨嚟。到夜晚呢個人先醒，係冇可能喺條街度過，原因就係咧，哇！琴晚我喺張床度過都好漫長啊，因為係咁等緊夠鐘未，我睇咗幾次電話，咁啊希望順利啦。咁咧之前話拍片咧拍到夜晚可以睇到愛丁堡嘅日與夜，但係我哋係故意嘅，因為我哋想睇埋愛丁堡嘅日與夜。估唔到咧，愛丁堡嘅清晨都俾我哋睇埋，呢個係上天安排俾我哋嘅禮物，唔係考驗。咁咧，愛丁堡個 car park 咧就到啦，我哋早咗3-2分鐘，睇下開咗未，同埋揾下我哋部車，似乎喺呢度裏邊應該見到啦，睇到個車頭，睇唔到車牌，應該係尾3嗰部。依家去問問職員先。Hello, morning. I come to collect my car. What's your registration, please? The Mercedes. Yeah. 3個費用，如果我冇計錯，呢度係265蚊。Okay, that's 240. 240. 240喎，原來唔使全倉費。Okay, that's a copy of the parking ticket you paid for. Yep. That's the paperwork you just signed a copy of. And that's an appeals form. If you wish to appeal it, you can do so online within 28 days, okay? Okay. 咁咧，依家職員就帶我哋去睇下部車，如果冇問題就攞得噶啦。啊，終於見翻部車啦！最重要係好多嘢擺咗喺部車度。我哋嘅寶貝翻嚟啦！都唔係啊，都唔知啊，都唔知講咩。而家真係盡快翻屋企啊！睇下嗰個時間先。唔知係咪咧？因為阿妹豬咧，平時咧即係差唔多2歲啦。我哋冇一日係起身佢唔喺隔離噶嘛。起身咧有3秒咧係諗緊，死啦妹豬咧！但係3秒又唔係喎，我依家仲喺愛丁堡啊，原來。